古晉機場睇下啲美食啦。古晉機場，吞拿魚三文治、蛋芝士三文治、火腿芝士三文治。呢度有好多嘢食。點心蒸肉都有。雞喺度。好啦，我想食下馬來西亞嘅蛋撻咁大隻，是但咩味都好啦，唔知有咩特別嘅咧。班長介紹下有咩啊？什麼 chicken cheese？chicken 呢個唔係呢個煙雞，smoke chicken，chicken 辣沙雞，chicken 摩洛尼斯菠蘿尼亞雞，菠蘿尼，意大利嘅款式。好啦，就呢個啦。但係佢推薦係呢個喎。係啊係啊。好啦，please。等陣先，做緊嘢。唔叫 please 嘅 ，excuse me。啊。啲水都冇叫我哋倒。好啦，你係啊，試下呢個馬來西亞嘅蛋撻。我叫佢係蛋撻啦。嚟，班長嚟試一嚿先，嚟試少少當代表品，快！食啦！嚟呢個。真唔食啊佢？唔嚇？揸緊啊！杯咖啡，食下麵包跟住門口釣魚咯，加餐嘅睇齊。暫時啱啱賣到位未釣到。好開出邊食，呢咁嘅魚仔細條，牙籤咁細條。係啊，好細條嗰種，好似有嘴係尖嘅喎呢種。好靚啊！你話呢啲地方擺落去實有蟹嘅海浪放落去。係啊。誒，隔離咁頭先我聽到外籍人士。係啊，咪有啲水。今朝嗰隻唔知可能係蜥蜴嘅，就喺嗰個位，好大隻嘅，成米幾長。唔好見到10米、8米嗰啲鱷魚咁啊！係喎，即係有啲麵包碎先啦。啊！一擺落去佢即刻嚟啊嘛，麵包碎啊！跟住影下，第二就會過嚟，佢哋睇下咩環境啦。咁得意嘅。好啦，唔夠時間要出海去玩啦，收咗佢先，去海嗰度玩。帶邊條竿出去啊？帶2條啊！揸齊啊？係啊，2條。咪可以有魚條出嚟。係啊。而家出海，未有準備魚嚟，淨係麵包。
咁樣倒調組，而家水好靜，咁細粒已經搞掂。未有魚脷啊，個只係掛麵包啫，同埋呢啲係假蟲。準備出發出海，呢度睇都係淡海水流入嚟呢度咯。幾多魚仔？而家準備出去坐船出大海。而家住嘅呢度就係近海內邊。牛仔，啲花係真㗎嗬？真嘅真嘅。咁大袋嘢嘅？係啊，釣魚啊嘛。呢度有魚嘅。夠時間俾阿博士兄夠時間。即係路排浪啊！有嗰啲好細好幼嗰啲。今朝見到條類似鱷魚嘅蜥蜴。今朝見到有條類似鱷魚嘅蜥蜴。米幾長？唔大嘅。係啊，未有時間攞出嚟啊。係你唔帶嘅。 5月6號早上8點38分，準備上船出海去玩。Kami dah sudah habis sampai itu kan. Jari ibu lo bang jari itu dari ke. DBKKJETTY。啊！如果我哋住喺呢度附近啦，咁樣就喺度釣魚就得㗎啦。即係下次嚟。呢個最靚好多。Only this one. Oh. Hello Ben. Hello Ben。我是阿 Ben。Hello阿 Ben。我是老李。不是講我的，行了。那個小李。小張。小張。Hello， 你好。叫 Andy 就好了。哎呦，不要少來少去，好不好？啊，他是屌你。去你的，快了。10個人、12個人、10。9點05分出發。
呢度有間燒肉。呢邊係好玩啲，呢邊係好玩。哇！做咩要近呢度啊？有感覺喎！好玩好玩。喺度釣魚啊！9點0分。